咁大个人咧都系第一次坐机铁嘅啫，会唔会有少少太过夸张呢？咁都好嘅，又多咗个新嘅体验。咁耐冇见，梗系要同老豆影翻张相先啦。不过唔搭啊，真系唔知啊。机场去青衣一个站咧就要60蚊啊，真系有几贵噶。到咗青衣城啦，谂住食啲嘢啦，打开 Google 一睇咧，完全系冇素食嘅。咁喺飞机上边咧，我又唔知道有公餐啦，所以就冇拣到素食。不过空姐都好好嘅，俾咗个水果盒我。最后啦，就决定买公仔面翻屋企煮嘅。好在香港都有卖安城拉面啊！一见到香港巴士咧，就好有归属感啊！空气入边咧，都亦都闻到香港嘅气味。新搬嘅地方咧，系位于青衣嘅祥云村，环境都唔错噶。住喺屋邨入边咧，有个好处嘅就系楼下咧会有超市。好香啊！食完碗面之后咧，又可以休息一阵先。因为等间要搭成个钟头车入屯门去整我嘅身份证啊，5年、10年，其实真系会有好多唔同嘅转变嘅。咁例如屋企啦、屋住嘅地方啦，甚至乎系我自己嘅。自从嚟咗台湾之后咧，我开始慢慢咁变得更加独立啦，变得唔会再过度去依赖屋企人，学识咗自己。有自己的想法，亦都要同时坚持自己的想法。就好像是我决定是留在台湾做事啦，同埋食素这两样东西。希望跟着会有更多的转变啦，可以变成我心目中想成为的人啦，实现我的梦想。我们下一集见咯，拜拜。